Hello，大家好，我係豪啊。今日咧，我係嚟到中山嘅林區遠洋天柱2期。我而家咧就喺呢個示範單位入邊。近期咧有好多人咧過嚟睇咗樓之後咧，會同我傾偈啊。特別係啲香港嘅朋友啦，就會問我點解你嘅片咧冇咩美化？佢話咧冇無人機啦，或者係呢個會所你又唔拍啦，泳池啦，你係唔拍嘅。點解你又唔拍嗰啲好靚嘅示範單位，經常去實體樓？咁我可以喺呢度咧，同大家咧去分析啊，我點解咁樣做啊？好似唔睇呢種示範單位咧，點解咧？就係因為而家95%以上嘅發展商咧，佢嘅家私、家具、床、梳化全部都係縮細版嘅。大家如果有興趣嘅，可以攞一把尺去篤去每一個發展商，例如話國際花城啊、中澳春城啊、裕豐平門啊，包括城區嘅樓盤，好似呢個賣得非常好嘅人行四季啊，例如話呢個火炬賣得比較好嘅越秀競發啊，呢啲樓盤大家可以去篤啊。佢哋嘅床咧，一般米半咧就做縮到1.4米或者係1.35米，1.8米咧佢就1.7米。全部都係縮細版，長度比如正常2米長嘅床咧，佢就整到1.8米俾你，所以你喺視覺上咧可能睇唔出，但係咧你一讀尺咧你就知道啦。到你自己去使用嘅時候咧，你會發覺示範單位真係一個天大嘅騙局，係咪？所以我拍片咧，我係經常比較中意咧去上翻啲實體樓實際啲嘅，咁俾大家咧就眼見為實。咁呢一種咧係經過美化嘅。請一個設計師嚟設計都要唔少錢，包括呢啲家私嘅呢個定製。咁第二點點解唔睇會所呢？其實我係非常理解香港人有會所嘅呢個點嘅，中意呢個點嘅，因為喺香港都好，喺深圳又好，有會所嘅樓盤呢，佢係比較高端嘅。其實你喺深圳如果熟悉深圳灣、蛇口，例如話香蜜湖，例如話華僑城，佢嗰啲樓盤嘅話咧，佢哋嘅樓盤全部都係有會所嘅，包括深圳嘅華僑城、歡樂海岸嗰一圍嘅東順紅樹灣嗰一邊，全部都係有會所。點解咧？因為佢哋咧係比較上檔次嘅，一套樓咧基本上都係要2-3千萬嘅啦，都算係比較平嘅。佢哋係有會所嘅，所以喺大陸咧，會造成人哋一個心理嘅問題，就係有會所嘅樓盤一定係高檔嘅，係咪？有啲人會有呢種感覺咯，係咪？但係喺中山，如果有會所嘅樓盤，例如話易翠園嘅樓盤，例如話雅居樂嘅樓盤，例如話遠洋城，例如話海欣新城，大家亦都可以去睇下。中山呢啲樓盤已經算係以前好貴嘅項目，而且係買得比較貴，而且買佢哋嘅呢個人群咧，基本上係非常有錢嘅。但係佢哋嘅會所一般咧係橫行唔落嘅，係橫行唔落嘅。第一咧就係因為會所樓盤嘅會所咧，大多數係外包出去嘅，外包出去嘅物業咧唔會話自己去橫行，所以會造成咧就係佢冇生意咧，就有啲人就唔做，但係咧物業又唔自己運行喎，所以咧大多數啲會所咧來咗之後，全部都係荒廢咗嘅。易翠園都係一樣，易翠園嗰種樓咧已經係算啲有錢人買㗎啦，佢嘅消費能力咧已經算好高㗎啦，但係咧佢都運營唔到，荒廢咗。好似新鴻基嗰個會所咁大，但係而家咧就淪落為啲保潔姐姐啊，同埋啲保安啊，中午食飯或者係休息嘅地方啦，所以我從嚟係唔拍嗰啲好靚嘅會所嘅。咁呢啲嘢咧，你後期你住落嚟你就知道，因為小區園林包括會所呢啲咧係需要長期整啲人力財力啊，即係你要專門請人去管理嘅，你長期你先可以睇得到呢個會所同埋呢個園林，包括呢個物業佢服務得好唔好。但係無可厚非啦，遠洋嘅物業同埋口碑咧係算唔錯嘅啦，因為咧
大家可以參照遠洋城啊、遠洋世家啊呢啲物業同佢哋嘅一個售後都係唔錯嘅。只不過咧，會所唔一定可以運行到，包括喺中生買樓，會所唔係一件非常重要嘅嘢，所以我從嚟都唔拍會所嘅。咁第三點嘅話咧，我哋睇樓睇實體樓咧有個好處就係，例如話好似有呢啲噪音嘅，咁呢個格局咧142平方嘅西邊位，呢個單位咧係會平啲㗎。例如話有呢啲噪音嘅樓咧，會見翻呢個實體樓會好啲。點解咧？你可以到樓層嗰度真正咁感受到呢條路嘅呢個噪音。但係我可以講一個缺點俾大家聽，就係有呢種高速嘅樓，佢後期嘅二手一定係唔好賣嘅，100%嘅。咁同一個發展商遠洋天主，同一個發展商嘅樓盤叫遠洋城，遠洋城咧入邊有好多期嘅，佢哋靠呢個林愛皇同埋靠呢個中區高速嘅樓咧，就係完全唔好賣嘅，因為噪音比較多。喺中生嚟講咧，噪音大嘅樓盤咧，一定係唔好賣嘅，二手一定好難出手嘅，唔理你係咩價啦。好似遠洋城扣爐同埋唔扣爐，二手樓嘅價差咧係非常大嘅，大家可以去參照。有可能唔扣爐嘅，佢會可以賣到18,000、19,000，但係扣爐嘅可能係11,000、12,000或者係1萬，但係價差就係咁大，至少都有5000蚊單價嘅價差。同一個小區嚟講，就係扣爐同埋唔扣爐。所以你想買呢種樓，其實你都要諗清諗楚就係呢種高速爐，你可唔可以接受？係高速喎，唔係主幹道啊！呢種比主幹道仲更加犀利嘅就叫高速。貨車、小車係特別多嘅，而且佢車速比較快，佢噪音係比較明顯嘅。咁點解呢個樓盤近期會有咁多嘅呢個博主嚟到呢度拍片咧？其實講到底咧，都係發展商嘅佣金咧係比高咗嘅。咁阿豪呢度咧係非常老實咁同大家講嘅。咁呢個盤我哋上個月只可以回贈你35,000蚊嘅現金，但係呢個月唔同啦。呢個月如果係呢個142平方嘅質素嘅，我哋係可以回贈到你85,000蚊嘅現金，整整係加咗5萬蚊嘅現金回贈俾你嘅。咁你話佢升佣升得多唔多咧？係咪？所以就有咁多嘅博主過嚟呢度拍片，呢個都係正常嘅，因為以前呢度俾得比較低啲咧，就冇咩人會上嚟做。大多數人咧都係想推啲佣金高啲嘅，咁一套咧就頂幾套噶啦。所以可能會去嗰啲僻啲嘅，或者係其他樓盤啊、坦洲啊呢啲樓盤啊，去推呢啲一套咧頂城區嘅就頂2-3套頂2-3套。所以咧有啲人咧會更加中意發展商比較佣高啲嘅去拍，但阿豪呢邊係唔同嘅，我哋唔理係佣高佣低有冇佣，我都會去拍，因為每個樓盤每個樓宇都有佢嘅一個優缺點。咁貴嘅有貴嘅缺點，平嘅有平嘅缺點，每個樓盤都有缺點。所以咧，我哋買樓咧都係秉持我嘅一個個人宗旨，就係優缺點全部係話你知嘅。最主要咧，我哋嘅佣金全中省、珠海、廣州全部都返咁呢個佣金嘅嘢咧，我都會同大家解釋，就係佣金係你每一個經紀或者係你自己嚟睇樓都係會有嘅。你自己嚟睇樓咧，發展商就唔會俾你渠道佣金啦，因為咧渠道係由經紀帶你過嚟先有呢個渠道佣金嘅。每個經紀都係為咗佣金去賣樓，只不過我哋呢邊咧就做得比較透明化，有咩我都會同你講，因為我贈每個發展商嘅佣金都係一樣嘅，只不過贈得多贈得少。好似呢度以前我可以只可以回你35,000蚊，而家係可以呢個即回到85,000蚊。點解會多咗5萬咧？呢5萬就係因為呢個月發展商升咗佣啊嘛，就升咗咁多啦，係咪？差別係好大嘅。最主要咧，始終買樓咧都係要適合自己，每個人適合嘅係唔同嘅。有啲人唔介意呢個噪音嘅咧，咁呢個樓盤你確實係完全係買得過嘅。點解咧？因為你對比博愛里又好，對比呢個澳豐天娛，對比呢個德寶怡高，對比
隔離嘅樓盤，好似奇光悅來啊，好似保利香生餸啊、龍湖香生餸啊，包括保利龍園啊呢啲樓盤，其實呢個樓盤咧，佢嘅一個質素係唔差嘅，佢係品質嚟講咧已經係夠好噶啦。只不過而家咧4代住宅、3.5代嘅住宅咧，佢嘅一個交樓時間咧會比較遲。基本上咧呢個樓盤交樓咧早啲嘅都會去到明年嘅年底噶啦，所以佢交樓時間會比較遲。呢個咧都係需要大家要去自己諗清楚嘅，因為而家嘅呢個地產公司咧又比較困難啦。近期嘅呢個萬科係咪一年咧食錢係食好多嘅，所以咧我呢種期樓咧我哋都需要自己去諗清楚，因為咧阿豪呢度賣樓咧係唔同你負責嗰啲你收唔到樓嗰啲㗎，呢個係你自己嘅問題，諗清楚先可以買。咁我哋大家要講清楚，因為咧冇一個經紀會同你擔保嘅期樓呢啲嘢會唔會出現問題，冇一個經紀咁同你擔保。但係我會同你講，期樓而家嘅期樓，大家都要諗清諗楚，特別係嗰啲民營企業出過問題嘅，或者係啲細發展商嘅，一定要買現樓會好啲。但係如果你想買呢啲新區嘅產品咧，佢就一定係期樓，所以呢一點大家要諗清楚啊。咁你可以睇到咧，佢呢個格局咧係非常靚嘅，三開間新翻嚟嘅呢個廁所，呢邊係主人屋。其實佢呢度咧係可以做到5間房㗎，可以做到5間房，142平方。咁喺成個價錢嚟講咧，其實呢度嘅一個價錢咧，而家就係14,500到15,500之間。佢嘅單價咧唔算話太貴，但係值唔值得買咧，咁就要睇你係咩需求啦。咁呢度咧係以改善為主嘅，就係全部都係大積嘅，最細咧都係4房，呢個咧係5房嚟嘅，其實可以做5房嘅。咁佢嘅一個單價14,500到15,500之間，咁佢嘅一個總價其實唔平嘅，116平方嘅咧，佢嘅總價都差唔多要去到170萬啦。呢種咧更加貴，差唔多200萬左右啦。所以佢嘅一個總價係唔低嘅啊，總價係唔低嘅。最主要咧就係呢個位置佢學校差啲。如果你係有小朋友需要讀書嘅，想學位好啲嘅咧，咁呢度咧就唔適合你啦。你基本上咧係唔需要去睇㗎啦，咁仲有一點咧，就係怕噪音嘅朋友咧，呢度你基本上咧可以 pass 掉啦，一條高速咧就夠你食一大壺㗎啦，係咪？咁佢呢個格局咧，佢呢度係有一個磚梯嘅位置嘅，佢呢度係做到2梯3伙嘅，每一伙咧都有一個獨立嘅入戶花園，你可以喺出邊呢度咧整翻個衣櫃都冇問題。你好似呢對面都係一樣㗎，只不過呢個格局咧，戶型係一模一樣嘅，但係咧佢嘅電梯係雙開嘅，呢一伙雙開嘅，因為同前邊116平方咧，佢係共用一個電梯啊！大家可以過嚟呢度睇下啊，116平方佢就係有一個磚梯嘅入戶花園嘅，呢個電梯呢個門喺呢度，以後呢度咧亦都可以做鞋櫃。前邊呢個位置咧冇人會過嚟㗎啦，因為咧佢嘅電梯出門咧都唔喺呢邊。咁嗰邊又有走貨通道，呢邊又有走貨通道，咁可以話咧呢個位置全部只係你一伙去使用㗎啦。咁呢一個咧佢都係示範單位嚟嘅，4房，但係佢有改咗嘅。入門嘅左手邊呢度咧，佢係做咗一個洗衣房出嚟嘅。咁116平方咧，其實佢呢個廚房唔算大㗎啊。呢個廚房係如果你要按新規嘅標準去睇佢嘅話，呢個廚房根本就唔算大，佢只不過咧係做咗呢種玻璃筒門，冇咗牆身，所以你要感覺佢咧成個位置咧係通透咗嘅，但係你會發覺呢個廚房，如果你企過2個人嘅話，咧2到3個人嘅話，佢會非常逼嘅，佢會非常逼。所以佢嘅空間嚟講咧，唔算係話非常大呢個廚房，但係佢只不過咧，佢實用率高喺邊度咧？高喺房間嗰度，每個房間都好靚。呢個格局咧，其實係我遠洋天柱我睇落咧係我最中意嘅，因為咧係飛機戶型，兩邊有房，呢邊2間房啦，呢邊係一個主人屋啦，
空間嚟講咧係非常實用嘅。咁前邊咧就係睇翻呢個園林啦。其實如果你真係中意接受到呢種噪音嘅話咧，其實呢度嘅樓咧就都還唔錯嘅，買得過嘅。只不過咧你要考慮清楚啊，考慮清楚。咁啊，我哋醜話咧係講喺前頭嘅，冇你買咗之後阿豪啊，你要用天柱，你冇蝕本幫我賣出去啦，冇蝕本或者蝕個幾百蚊一平方幫我賣出去啦。咁我同你講呢種樓就有啲難嘅，呢個實話實說，呢個實話實說。咁呢個位置，因為咧學區差啲啦，供需嘅家庭唔會接受啦，因為有啲供需家庭一定係要小朋友讀書嘅，呢個學校咧就麻麻地，而且有啲遠啦，係咪？所以我哋買樓適合你嘅，唔一定適合你朋友。咁就算係屋企人兩者大啊，都有唔同嘅呢種睇法，所以買樓就自己啦，自己諗清楚就得㗎啦，係咪？自己諗清楚，自己中意，自己願意為咁樣嘅呢個格局同埋交標去埋單就可以㗎啦。佢呢個交標咧係號稱5000蚊一個平方嘅，所以佢嘅一個樓價嘅話咧，如果係無批，佢就係值1萬蚊。按照佢哋咁講嘅話，咁無批嘅話咧，佢就係值1萬蚊。咁呢個位置1萬蚊嘅話咧，其實就差唔多啦。其實就差唔多啦，因為咧1萬蚊可以有成交呢度嘅配套咁好，係咪？咁近東區係佢哋嗰個優勢嚟嘅，樓下就係方便，人氣就係旺。呢度嘅生活範圍咧係非常好嘅，而且係非常濃厚嘅。連街市咧一個第一城市場，一個乙類市場就係街市都有2個，都係你可以行路過去嘅。所以佢呢度咧，佢生活太便利啦，真係太舒服、太舒適啦。就係學區同埋噪音差咗少少，差就喺呢2點啫。佢嘅實用率又高，裝修又靚。咁你如果追求品質、追求質素、追求呢個生活便利嘅話，其實呢個樓盤你就可以過嚟睇睇。但係你要從而去接受佢一個噪音同埋呢個樓距啊，各方面啊，我覺得係好多人拍呢度嘅片咧，會話呢度高檔啦，上檔次啦，對標邊度啦，對標呢個通城一品啦，對標呢個深圳灣一號啦，係咪？呢啲講呢啲都係假嘅。佢呢種樓咁近呢個高速，點解叫高檔咧？我唔明呢個高檔喺邊度？一個社區高唔高檔，大家可以去睇海欣新城嗰種凡丹啊、雅湖半島呢種人哋建嘅樓由退可以安靜，進咧可以繁華嘅呢種樓，咩叫高檔係咪？包括大家去珠海去睇下，有啲樓盤佢咩叫高檔？咁呢個樓盤咧，只不過係一個比供需戶型更加好嘅一個改善戶型，但係唔一定會要宣傳到好繁華好高品質好高檔嘅呢個社區高檔嘅社區一定係各方面都係俾你非常舒適嘅一個體驗，價錢係會偏貴啲嘅。但係呢度咧唔係咁全面啊嘛，係咪？所以我講嘢咧係非常實在嘅。我第一次以咁樣嘅方式嚟拍片，我想睇下大家觀眾朋友中唔中意呢種方式。咁以後每個樓盤優缺點同埋價錢，我都會同大家講，包括我哋嘅反佣咧係非常實際嘅。呢個樓盤你成交價就係14500到15500之間，你跟邊個經紀嚟都係一樣，包括佢送嘅呢個家電18件套啦，10萬蚊嘅車位券啦，2年嘅物業管理費啦，仲有你成交咗之後一個搖獎呢個紅包嘅活動啦，你同每一個經紀嚟都係有嘅。你揾唔同嘅經紀，差別就差喺你揾香港嘅經紀，可能佢唔返佣俾你，連返佣都冇，佢仲要收你團購費。因為呢度咧有啲人咧會收團購費嘅，團購費就5萬但係我哋咧，你揾我哋呢種經紀咧，我哋唔單單第一唔收你團購費，而且樓價我申請嘅時候咧，亦都唔會同你講我打個電話俾領導領導幫我申請個職我呢個客好實在喎出去行出去食支煙，然之後入嚟同你講我申請咗啦，唔會嘅。
樓盤嘅價錢全部都係統一嘅，包括贈送嘅禮品，你揾每一個人都係一樣，差別就差別喺呢個返佣同埋收唔收團購費呢度。第一，我哋唔收團購費；第二咧，我哋可以返佣俾你。好似呢個細則嘅格局咧，我哋係可以回贈到你75,000蚊嘅現金，大則嘅142嘅係可以回贈到你85,000蚊。咁177平方嘅嗰一隻咧，我哋係可以回贈到你13萬嘅呢個佣金嘅。有興趣咧，你就聯絡阿豪。有興趣咧，未落定之前，揾阿豪對比一下呢個價錢，好唔好啊？多謝大家。